單價19,000蚊起，咁樣嘅屋苑，咁樣嘅佈局，咁樣嘅戶型設計，如果擺喺珠海，我敢講吊打珠海所有嘅樓盤。歡迎收睇珠視搞掂頻道，我係 Marco。咁今日呢，我想問各位觀眾朋友一個問題：你揸住300-400萬，你會喺珠海選擇一套4代宅嘅大平層啊？抑還是會過嚟中山呢邊去選擇一套新加坡復刻新加坡風格打造嘅一個個性化嘅大平層呢？冇錯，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主角呢，就位於我哋嘅中山東區英聯喜匯嘅呢一個樓盤。咁呢個樓盤呢，首先同大家講下故事啊。樓盤嘅老細呢，本嚟就係中山本地人，一個老房地產開發商，早期係靠商超收租起家，後嚟轉戰房地產路線。咁佢喺做呢一個樓盤嘅時候呢，佢本嚟定位就係我哋嘅中高端圈層啦，即係定位中高端嘅人群啦。所以佢喺開發我哋英聯喜匯嘅時候呢，佢就親自帶隊去咗我哋嘅新加坡參觀咗賭王鴻燊德信集團打造嘅 Park， 而且呢去睇咗新加坡嘅 New Future。咁呢個樓盤呢，就真真正正睇完之後翻嚟打造嘅，所以呢，佢就複刻咗垂直森林與我哋嘅超流體戶型美學咁樣一個設計觀念啦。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咁我哋依家入到嚟喜匯嘅一個售樓中心啦，帶大家睇翻我哋喜匯嘅區位先。好啦，咁喜匯呢，坐落喺我哋嘅中山市區東區嘅部分。咁大家見到啦，中山市政府呢，就喺喜匯嘅附近，咁上邊咧就係我哋嘅奇光新城，咁奇光新城咧就係我哋嘅中山市依家衝直去打造嘅一個新嘅發展經濟特區啦。咁而喜匯咧，佢就屬於我哋嘅東區最核心嘅地段，亦都係東區嘅中心。咁佢咧就已經擁有好成熟嘅生活配套啦，因為喺小區執法咧1個鐘就可以到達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啦。咁呢邊咧就有一排嘅英聯金融中心啦，紫馬賓騰嘅金融中心啦，另外大型商超有最近嘅富日城啦，另外有我哋嘅石岐萬象匯假日廣場。以上呢幾個大型嘅商超呢，都係喺我哋嘅喜匯3公里嘅範圍內。喜匯嘅區位呢，會有好多嘅公園嘅，咁其中有背後嘅武山公園啦，最近嘅華僑公園啦，另外下邊有個紫馬嶺公園。同大家講翻個古仔啦，咁有個香港客戶呢，喺珠海嗰邊租屋租咗半年呢。咁佢後嚟選擇都會買翻中山呢邊，咁佢俾我嘅反饋呢，中山呢邊呢就接地氣，美食文化會濃厚啲，而且呢，佢中山呢邊嘅食嘢嘅口味啦，同埋生活啦，更貼乎於香港。喜匯嘅老細呢，其中有個老細呢，都住喺我哋嘅喜匯樓盤嘅，咁樣大家呢可以更加咁放心去購買、去居住，而且管理方面呢，大家都唔需要擔心㗎，老闆自住房地產開發商自己住喺呢度。咁另外同大家介紹下沙盤嚇，總共係分4棟喜匯咁1、2、3棟呢就係建築，咁4棟呢就係一個商業體嘅。咁大家見到啦，整個喜匯呢，佢係一個上台式嘅設計。咁戶型設計方面呢，佢係別於傳統嘅4代宅㗎嚇。咁1號樓呢，有2梯1戶，都係我哋嘅316方嘅超級大平層。咁2號樓呢，就等下我哋會帶大家身臨其境去參觀咁樣嘅一個戶型嘅，就係我哋203方同埋205方嘅。咁3號樓呢，就相對嚟講呢，佢係會做翻啲細積嘅戶型啦。面臨翻我哋接地氣少少嘅客戶呢，佢就係我哋嘅2梯2戶嘅173方嘅戶型嘅。咁另外呢，同大家講翻聲，所有嘅陽台都係南向㗎，所以呢，又讚一讚開發商先嚇，佢係真係好知道消費者要乜嘢。因為呢，未來九運呢幾年今年係九運嘅開始，未來九運嘅呢咁多年落去呢，都係行緊講緊南向嘅房呢，係比較會旺屋嘅業主嘅，所以呢，點解依家咁多香港朋友或者咁多人買樓呢，都會揾啲南向嘅樓去買。我哋依家搭 lift 上咗嚟我哋嘅示範單位門口啦。嗱，呢個屋苑整體設計下，所有戶型都係獨梯獨 lift 嘅嚇，獨梯獨戶。咁呢個門口呢，就係屬於我哋嘅一個私人花園啊。呢個花園雖然冇
我哋中山其他好似我哋見嘅綠城江山和明啦，或者香山頌嗰啲門口有20-30個方嘅一個大嘅咁樣一個私家花園，但係呢個入戶花園咧已經夠晒大㗎啦，足夠我哋放下啲私人物品啦，或者鞋櫃啊等等㗎啦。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入去睇下呢一個203方3房3廳咁樣嘅一個新加坡定製大平層。好，咁跟住鏡頭入到嚟啦，大家見到一個圓弧位嘅一個玄關位嚇，嗱呢度係放咗個。呢個應該係叫橋台咁樣嘅一個入戶，咁基本上我發覺咧好多嘅豪宅或者大平層或者啲大戶人家咧都中意入門口先見到個玄關位，咁樣咧應該就係風水學上面嘅有玄關擋住個門，係寓意一個比較好嘅意頭。咁我哋入到嚟之後咧，嗱呢個就係屬於我哋嘅一個新加坡定製大平層嘅客廳啦，大家會跟住鏡頭會見到，等下慢慢。大家睇落去會發覺呢一套新加坡大平層俾到大家嘅驚喜嚇。咁入到嚟客廳，大家見到大平層嘅客廳就係好氣派㗎啦，非常之舒服。坐喺呢個沙發度睇住呢個100寸嘅電視，即管你放咗2張咁大嘅茶几，完全都遮擋唔到我嘅視線，就係好大、好通透、好闊。而且大家見到啦。示範單位佢呢個整體設計呢，設計師係好完美運用咗我哋嘅流形弧形美學。點解呢？嗱，無論係天花位啊，抑還是係走櫃，我哋都會見到好清晰見到佢好多弧形位嘅位置嘅，包括我哋嘅沙發背景牆佢嗰個背景牆兩邊呢，佢都係攞完咗嘅嚇。咁呢個係客廳位置啦，我哋先過嚟睇下廚房位置嚇。咁佢係做咗個 open kitchen 嘅。整個廚房咧，佢係做咗個環抱式嘅U 字型廚房。咁 U 得嚟咧，佢又將個賭台擺咗喺度，咁方便我哋做好飯餸之後放住喺度，然之後統一上菜咁樣嘅一個儀式感啊。因為咧佢運用咗啲木飾紋嘅設計，而且咧所有櫃體嘅顏色咧係用咗翻一個米黃色嘅咁而呢個廚房嘅話咧，就基本上俾我感覺係夠晒大、夠晒舒適㗎啦。咁行翻出嚟餐廳嘅位置咧，佢係放咗一張鵝蛋型嘅大嘅西式餐台。呢個餐台咧，目測係去到2.4米到2.6米嘅。咁喺餐台嘅呢一邊咧，就係一個生活陽台，但係咧大家見到依家咧係處於一個未完全進攻嘅狀態啦，所以我哋就唔打開啦。但係呢個生活陽台咧，大概係接近15個方㗎嚇。我哋出門口出窗台嗰邊去感受下我哋呢個新加坡大平層最大嘅特色——流體弧形美學嘅陽台啊！佢係好似一個多邊形嘅咁樣嘅設計嚇。大概呢個陽台個總長度咧係去到12米㗎嚇。嗱，大家咧可以感受一下，我依家同攝影師慢慢行遠啲距離，係非常之大、非常之闊嘅嚇。整體呢個開間最闊呢度呢，係大概去到2.5米嘅，長度係去到12米。嗱，可以喺陽台擺張咁樣嘅西式餐台，你話誇唔誇張呢？反正我就係第一次見下。咁呢個陽台呢，大家可以擺多啲綠植啦，咁樣嘅一個設計。嗱，其實呢，等下我哋都會去參觀埋另外一個示範單位。咁呢個示範單位呢，佢都係咁樣設計嘅。佢呢整個小區呢，最大嘅亮點呢，其實就係陽台同埋佢嘅外觀。呢個真係好新加坡嚇。咁另外同大家簡單介紹下，我哋英聯美匯嘅3棟樓呢，係每一戶嘅陽台呢都可以望翻我哋呢個泳池嘅。咁而開發商呢，都同我哋講，佢呢個泳池呢，都係請咗個好出名嘅風水大師去設計，呢個叫聚寶盆咁樣嘅一個寓意㗎嚇。咁好啦。我哋睇完陽台，睇完園林啦，我哋翻到嚟睇下休息區先嚇。嗱，呢個呢就係屬於我哋呢個大平層最重點嘅位置啦。我哋嘅主人房嗱，大家入嚟睇下，流體圓弧式美學，而且呢，佢係完美運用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大家見到嗱，呢啲好多位置都係用咗圓弧位去設計㗎嚇。咁呢度中間咧就擺咗張1.8乘2米嘅大床，咁其實大家見到動線咁足咧，佢擺2米乘2.2米嘅大床，完全都係冇問題嘅。嗱，大家見到佢就算係呢個床嘅背景牆
都擺咗啲金燦燦俾我感覺咧呢個應該係金絲楠木嘅木紋。咁呢邊咧佢係做咗個圓弧形拱起身，所以咧佢呢個整體設計令我係心服口服，我個人係非常之中意。大家抬頭睇埋仲有驚喜，佢成個房間咧都係用咗呢個圓弧形嘅天花設計嘅。咁上邊咧係標配咗我哋嘅交付標準嘅中央空調啦。咁而呢邊咧就有個陽台可以窗台可以望翻出我哋嘅陽台位置嘅咁樣嘅一個主人房屋苑。同埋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女主人嘅天下啦。呢一邊一整塊過去就係做咗個衣帽間嘅設計啦。呢啲係衣櫃、儲物櫃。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梳妝台啦、化妝嘅地方啦。呢啲可以放啲名貴包包啦，或者我哋嘅手錶其他嘅裝飾品。咁而呢邊咧都可以咁樣去用嘅。哇！入到嚟咧，俾我感覺咧，好似有啲去咗 LV、Gucci 或者係愛馬仕嘅嗰個專賣店咁樣嘅 feel。咁好啦，喺女主人嘅衣帽間過翻嚟，我哋又會見到一個總統套房咁樣嘅一個主人房嘅配置啦。一 set 到頂嘅鏡櫃，呢個係鏡面咁下邊咧就係洗手台。洗手台咧佢設計得都係大家見到呢啲細節位全部都係圓弧形嘅真係佢對於呢個樓體圓弧形美學真係運用得淋漓盡致。另外咧，大家會見到佢所有廁所都係運用咗大磚設計嘅全部都係用大磚上牆。咁一睇翻落嚟咧，呢個主人房嘅配置都令我流連忘返我都喺度企住有啲唔想走噶啦。呢個係智能馬桶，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而呢個浴缸咧都係交付標準俾埋大家嘅。咁如果唔想喺浴缸沖涼咧，喺呢個淋浴室沖涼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呢個空間非常之夠嘅。好啦，咁另外呢個係主人房，我帶大家睇埋另外嗰兩間房先，因為佢仲有兩間房嘅。咁另外嗰兩間房咧，就喺玄關嘅另外一邊，咁樣咧可以做到呢邊嘅休息區同我哋主人房咧係互不干擾嘅咁首先帶大家睇下呢個係公共嘅衛生間，呢個係鏡櫃啦，咁佢就冇做到頂啦。咁下邊洗手台呢個係儲物櫃，行翻入嚟之後咧，智能馬桶嘅位置同埋淋浴室，哇！佢真係淋浴室好大喎，全部淋浴室都好大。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公共嘅衛生間啦。好啦。咁而呢邊咧就有我哋一個生活嘅小陽台，都係配備翻我哋各位嘅喜會業主嘅。咁呢度遲下交付之後咧，呢啲所有嘢都可以交翻俾我哋嘅業主自由去發揮、自由去設計㗎咁依家咧就未係員工嘅狀態，就唔作過多介紹啦。咁其實可以理解為呢度係贈送單位嚟嘅。OK， 咁睇翻呢一間房就係我哋嘅客房啦。整體嘅設計都係一啲輕奢風格非常之靚仔。咁天花咧佢就冇用圓弧式設計啦，佢做咗個無主燈嘅設計。咁背景牆做好晒，擺咗張1.8乘2米嘅大床，三邊落床位，動線非常之足。呢個係客房，空間都好大。咁而呢邊咧就係兒童房啦。但係咧佢呢個兒童房咧可以理解為係公子房或者係公主房。因為點解咧？佢係有一個配置嘅首先同大家講翻，呢度咧係擺咗張1.5乘2米嘅大床，但係咧要擺1.8乘2米嘅大床咧都完全冇問題嘅。咁而呢邊窗邊咧就擺咗張懶人椅啦，可以喺度坐住睇翻我哋嘅生活陽台，或者喺呢個窗台望翻出去都冇問題㗎。咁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自己嘅一個休閒嘅空間啦，好似辦公台咁樣嘅位置。咁翻過嚟呢邊啦，就係我哋嘅一個類似衣帽間咁樣嘅設計，但係咧呢個係衣櫃位、儲物櫃，延伸翻過嚟呢度洗手台。你話佢係咪將空間運用得淋漓盡致呢？我覺得就係啦。咁呢邊咧就係馬桶位置，呢邊就係淋浴室啦。OK， 咁我哋依家咧就睇完咗呢一個203方嘅新加坡大平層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帶大家睇埋另外一個示範單位先。Hello， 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我哋205方3房2廳嘅創意示範單位啦。咁大家咧睇完剛剛嘅新加坡大平層，會唔會有啲意猶未盡呢？等下仲會有驚喜俾到大家。咁首先同大家講下點解佢兩個示範單位都係做200方左右嘅創意樣板間呢？因為咧呢個200方咧係整個樓盤最好賣嘅。各位觀眾朋友，呢個就係你嘅新加坡屋企啦，係咪好正呢？三面採光，哇！呢個廳又大又通透又明亮。我先從呢個陽台
廚房開始同大家介紹起啦。咁呢個呢，就係屬於我哋呢個廚房嘅冰箱位置，上邊同左邊呢都做咗個儲物櫃嘅嚇。基本上係將空間利用得淋漓盡致之餘呢，設計都係非常之合理。咁上邊呢，同埋呢一邊嘅走廊呢，做咗個木飾版嘅一個木紋設計嚇。咁而呢邊呢，就係一個好典型嘅 U 字形嘅廚房啦。咁廚房呢邊延伸開呢個倒台位置呢，同樣都係為各位業主準備嘅煮好飯餸，溝好啲湯，同埋飯呢就放喺呢邊，再去上菜嘅。咁好啦，翻到嚟呢個沙發位置，呢個整個廳嘅話，開間係去到9米嘅，9米嘅開間連接住呢個9米嘅陽台，而且呢，佢係7字形嘅。咁可能大家睇到呢度會覺得，咁呢一個戶型電視擺喺邊呢？咁有2種方案，要麼呢，我哋喺呢個位置呢，裝個幕布，做個投影儀投翻過嚟，咁睇嘅時候呢，記得拉翻窗簾，如果唔係呢，觀影效果冇咁佳。咁另外呢，就係可以攞個電視架擺翻過嚟呢邊，裝台電視喺呢度都冇問題㗎嚇。咁呢邊呢，就係我哋嘅餐廳嘅位置啦。嗱，佢係擺咗張車石嘅餐台，擺住一張2.6米嘅長方形嘅西式餐台，仲可以有咁大嘅空間動線，你話離唔離譜啊？呢啲咪叫大平層咯。我哋睇完廳啦，行翻出嚟陽台，感受下呢個新加坡同款大陽台先。嗱，接近10米嘅陽台，但係呢，佢係異形嘅喎。我喺呢邊慢慢走過嚟嚇，睇翻我哋嘅小區園林咁喺呢個小區呢，你只要買到8樓以上嘅話呢，睇出去嘅景色呢就冇遮擋噶啦，一覽無餘噶啦。因為前面呢係會有一個比較矮少少嘅一個舊小區嚇。咁嗱，呢邊呢，佢係擺咗張圓形嘅餐台，呢個係戶外家具嚟嘅，可以風吹雨打日曬雨淋都冇問題。咁佢呢個又係一個7字形嘅陽台設計咁呢個設計呢，擺喺成個中山同珠海呢嘅樓盤嚟講，呢個都係屬於一個比較新穎啦，同埋一個打破傳統嘅存在嚟㗎啦。咁跟住落嚟呢，就同大家介紹翻我哋整個呢一個205方嘅重中之重嘅地方啦。冇錯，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嗱，先入嚟，大家掃下鏡頭，睇下大家有咩感想，我再講啦。攝影師身後呢，大家唔知會唔會覺得好似擺咗個奢侈品專櫃入嚟咗嗰個感覺呢？我覺得設計師佢就係有咁嘅意圖啊。好啦，咁入到嚟，佢係擺咗張2米乘2米2嘅大床啊。呢個咁床頭嘅位置呢，佢更加離譜啊！大概係去到2.6米定2.8米嘅。咁背後呢，做咗個木飾版嘅設計。咁整體設計呢，簡單簡潔，但係呢係好大氣、好舒服。咁呢個窗台呢，都係望翻我哋嘅小區園林所有嘅起匯嘅樓呢，佢都係南北對流，都係南向嘅陽台嘅，所以係非常之舒服。各位中意南向嘅朋友就唔使擔心啦嗱，呢啲呢就一排嘅衣櫃位，呢個呢就係化妝台嘅位置，鏡櫃都幫你做到頂啊！真係攞你嘅命真係絕啊！呢個設計師好明白消費者想要咩嘢啊佢咁好啦，呢個呢就都係一啲衣櫃嘅位置，7字形。嗱，呢啲呢就係我哋一個放包包啦，同埋奢侈品嘅位置啦咁好啦，入到嚟呢度，佢好似呢個係叫咩？開放式嘅主人房配置嗱，你睇呢個玻璃可以透翻出嚟嘅，係咪啊？好啦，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嘅洗手台。嗱，洗手台佢又有個圓弧式設計嘅鏡櫃一 set 到頂，然之後呢智能馬桶位置、浴缸位置咁佢浴缸都幫你做咗個背景牆，你話正唔正呢？咁大家可以參考翻呢種設計咁壁龕位置同埋淋浴室嗱，大家見到淋浴室個位置好。你話佢闊又得，唔闊又得，反正呢，佢人哋擺得到浴缸咁好啦，我哋睇埋另外嗰2間房先。話通過呢一條木飾走廊咁呢邊呢，就係一個小書房嘅。咁呢個書房呢，其實大家呢，可以用嚟做麻雀室啦，或者一個自己電競房啦，或者係一個私人小空間都冇問題㗎好大4方4正，好好設計嘅。咁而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客房位置啦。嗱，大家見到呢個係比較細嘅房嚟嘅，佢係將張床呢拍咗埋窗台嗰度，擺咗張1.2米乘2米嘅大床。咁點解佢要做咁細嘅床呢？我唔理解，佢可以擺到1.5米、1.8米都冇問題㗎。各位觀眾朋友，呢個留翻衣櫃位都冇問題嘅。好啦，咁呢個係另外一間房啦，就係我哋嘅公子房啦。佢係有配置嘅嗱，大家先睇下
呢個淋浴室，哇，仲長喎，好長喎，可以擺到浴缸都冇問題喎。如果將呢個玻璃門推咗佢，擺浴缸都冇問題喎。智能馬桶位置、鏡櫃、洗手台好咧。咁我哋睇翻呢個客房先，佢擺咗張1.5米乘2米嘅大床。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衣櫃位置啦。咁而呢邊咧就係擺咗個好似辦公台咁樣個位置。嗱，呢邊窗台咧又望翻出去我哋另外一個城市景觀嘅都非常之大嘅佢呢個窗台大家見到啦。OK， 咁我哋睇翻我哋呢個205戶型嘅另外一個空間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啦。咁都係未建設好嘅。咁建設好咧，呢度咧大概係有20幾個方，都係俾翻我哋業主自由設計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屬於呢一個戶型嘅公共衛生間咁呢一個戶型同大家講啦同頭先睇嘅都一樣，205方3個房，2個主套，3個衛生間所以真係非常之合理呢個設計嗱，呢個鑽石式設計嘅衛浴，咁而呢個洗手台佢就冇鏡櫃啦，因為係公共嘅衛生間，咁想要嘅朋友咧都可以加翻上去冇問題嘅。好嘅，咁我哋睇完咗2個我哋嘅新加坡大平層嘅戶型啦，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先。睇完咗以上2個則嘅創意示範單位啦，唔知各位有冇啲心動呢？咁好啦，講翻單價先啦。無論係203方定係205方，佢最低嘅單價都係21,000蚊起。咁樓層越高呢，價錢就會貴翻少少嘅。我哋按21,000去計，203方呢 total426萬就可以攞低啦。咁如果唔想存款嘅朋友呢，都可以俾15%嘅首期去進行月供嘅。你想揾一套4代宅下嘅大平層嘅話呢，不妨你可以喺評論區留言或者私信揾到我，帶你過嚟體驗一下，感受一下呢一個新加坡嘅個性化定製大平層真係好正，值得推介咁今次呢條片呢，到呢度呢都差唔多結束啦，我哋下期再見，感謝你嘅收睇，拜拜。